隔離就係我哋嘅呢個公園嚟嘅嗬，咁靚嘅呢個綠化咧係非常之啱我哋呢個港人朋友咧養老嘅。咁入嚟就我哋呢個玄關位啦。咁其實大家睇到我哋呢個玄關位咧係特別大嘅，真係呢個廚房正啊，好大啊呢個廚房。哇！真係呢個客廳咧開間咧係去到我哋嘅呢個4米嘅呢個開間。咁呢個露台咧其實咧佢係做到通鋪過嚟嘅，仲有就係有個贈送嘅窗台，可以擺到我哋咪擺床位，做到我哋嘅呢個三邊落床，包埋你睇到呢度一排過。功能區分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嘅。Hello， 大家好 ，Michael。Hello， 大家好，Cici。係啦，呢期大家 Cici 嚟到我哋呢個金龜山公園啦，吓。咁今日咧唔係話同大家介紹公園啦，吓，係介紹我哋呢個金龜山隔籬呢個屋苑，嗌我哋一個玉起山嘅呢個大廈谷，吓。咁呢個屋苑都係有介紹到幾期啊，吓。近期咧都有幾套比較靚嘅呢個單位出嚟嘅，吓。咁今期同樣一樣係帶來我哋呢個二手靚樓俾到大家，吓。114個平方做到我哋呢個南北通透4房2廳2廁嘅。咁呢個戶型咧非常之靚啊！即係點講咧，114佢做到4房啊！咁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呢個客廳開間去到4米，每間房都係非常之大啊！又可以睇到我哋個呢邊嘅呢個山景嚟嘅嚇，真係中間樓層，視野望出去咧又非常之開闊啊！咁入邊咧就全新裝修嘅，一日都冇住過嘅呢個間屋嚟嘅嚇，咁基本上都可以做到我哋嘅呢個黏包就可以入住嘅啦嚇。咁如果有玩類似呢種單位嘅，都可以關注下今期同大家推薦嘅呢個單位嚇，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嘅。咁似呢種單位咧住起身咧，佢會比較舒服啲嘅。仲有就係我哋呢個獨一無二嘅嚇，隔離就係我哋嘅呢個公園嚟嘅嚇，咁靚嘅呢個綠化咧係非常之啱我哋呢個港人朋友咧養老嘅嚇，呢個屋苑嚟嘅。咁下邊都係廢話唔同大家講太多，去翻花園度大家去行下先嗬。同阿師入到我哋花園啦吓。咁其實大家睇到嗬，我哋今期同大家介紹係我哋呢個1期嘅吓。咁小區係分到2期開發，我哋1期咧係有我哋1到我哋呢個9座嚟嘅吓。咁後邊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金龜山花園啦吓，即係2隔離嚟嘅。咁我哋上去呢度咧就係我哋咩金龜山，因為呢個花園入邊嘅呢個普渡啊呢啲嘅就係呢度上邊嘅，包埋呢啲涼亭啊咁其實我哋小區嘅呢個除到我哋呢個金龜山花園嚟講我哋成個花園咧綠化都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咁平常時咧大家落樓呢度咧行下包埋我哋有啲涼亭咧提供大家係休息下嘅都有嘅綠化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咁其實我哋呢個大廈局呢個玉起山咧就環境係真係非常之靚嘅。咁我哋轉身過嚟呢度係我哋呢個1到3座嘅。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就係我哋呢個2座嘅呢個單位嚟嘅嚇。咁其實114呢個戶型呢，真係比較受歡迎啦嚇。戶型咧又比較實用，做到我哋呢個南北通透4房2廳2廁嘅戶型呢，係非常之靚仔嘅。你包埋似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呢，都有去到我哋呢個4米嘅呢個開間咯，住起身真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呢度係我哋3座我哋前邊少少先我哋嘅呢個2座。咁呢邊咧你睇到我哋呢邊咧全部都係我哋嘅呢個綠化區嚟嘅包埋咧我哋等上咗樓以後咧都可以睇得到嘅我哋嘅呢個露台咧包埋我哋仲有2間房咧望出去咧係望翻我哋成個呢邊嘅呢啲森林嘅綠化真係非常之正包埋望出去嘅呢個視野非常之開闊咁呢度就我哋2座樓下嘅呢個大堂嚟嘅因為小區有個12年時間嚟講咧係比較耐翻少少嘅啦大堂呢度都執得非常之企靚啦唔會話亂七八糟咁。咁平常時都好多啲業主咧喺度大堂呢度休息點樣嘅傾下偈嘅咁呢度就我哋內部環境總體嚟講仲講得去唔會話非常之爛嗰種嘅12年嘅呢個樓齡。好，下邊都係事不宜遲，去翻嗰度單位再同大家去介紹下我哋呢個單位有點樣嘅呢個吸引點俾到大家好啦，啱先咧同阿 Cici帶埋大家睇緊花園啦咁而家咧入到我哋單位啦咁獨門獨戶2力4火嘅。咁首先睇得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入戶嘅呢個大門嚟嘅咁呢個門咧都係換咗噶啦標配到我哋呢個密碼指紋鎖俾到大家噶呢個咧人臉的卡鎖匙5合1嘅呢個密碼指紋鎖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入嚟就我哋呢個玄關位啦。咁其實大家睇到我哋呢個玄關位咧係特別大嘅右手邊就係我哋做到一排嘅呢個即係我哋鞋櫃啦咁其實呢個鞋櫃咧佢係有
少少嘅呢個改正嘅，就係呢度啊。佢呢度層架係做到2層嘅，即係俾嗰度我哋擺鞋嘅。咁翻屋企嗰時咧，即時咧就可以換嘅啦，非常之方便啊！唔使話似我哋而家攞即係蹲入嚟咁樣攞嘅，可能咧我企喺呢度咧，即時就係咁樣可以換得到鞋嘅啦，非常之方便嘅。咁至於呢度兩邊啊都有其他嘅格仔啊，可以擺翻我哋嘅呢個其他鞋嘅，包埋咧佢 size 咧啊有留翻呢啲比較大嘅呢個格仔嘅 size 俾到大家，可以擺翻我哋嗰種長靴啊，即係可以擺啲高踭鞋啊呢啲嘅俾到大家嘅。咁中間呢度一樣啊，做到呢個造型啊，呢度後期可以擺個花樽啦，配到我哋嘅呢個筒燈咁樣照入嚟咧，都幾有藝術感嘅啊，左手邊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啦，哇！真係呢個廚房正啊，好大啊呢個廚房。咁而家睇得到咧，佢而家咧就做到呢個 L 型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其實呢個廚房嚟講咧，佢係第3核露台嘅。咁佢為咗我哋呢個使用空間率咧係大啲嘅，所以佢搭咗出去嘅。所以而家就係我哋而家睇到嘅咁大呢個廚房嚟嘅嚇。咁呢度係遺留咗我哋嘅呢個雙開門嘅呢個雪櫃位俾到大家幾大嘅都可以擺嘅啦。咁似我哋呢個插蘇位啊呢啲啊，包埋我哋呢度仲有啊。所以我個插蘇位係比較多嘅，所以我後期咧，如果係你家電比較小家電比較多咧，就唔使話驚冇地方擺嘅呢個問題啦，全部都係帶咗我哋呢個獨立嘅呢個開間電掣啊。咁呢度做到 L 型嘅呢個位置咧，操作台係非常之闊嘅啊，包埋呢啲可以做得到嘅呢啲櫃全部都幫大家已經係做齊咗俾到大家嘅啦，所以講咧唔使話驚冇地方擺啲架撐啊，即係我哋講嘅呢啲咩即係比較多嘅嘢咧，冇地方擺唔使話擔心呢個問題。有一個大面窗，平常時呢度都唔使話開窗嘅啦，咁油煙機灶台咧都已經係有嘅啦，用咗我哋品牌嘅萬和嘅呢個牌子俾到大家嘅啊。好，我哋再往入邊睇翻我哋呢度啊。咁其實大家睇得到我哋成間屋咧係做到呢種80乘80嘅呢種大磚嘅呢個通鋪過嚟嘅，所以個望可以睇到係非常之靚仔嘅啊。咁後期咧，大家想話標配一個咩洗地機器人咧啊，就唔使話驚有啲地方咧拖唔到嘅呢個問題啦，咁呢個單位係114做咗4房嘅，我哋入戶呢度咧就有我哋第一間房啦。啊，呢間房咧有接近我哋6個平方嘅，咁暫時就冇擺嘢噶，睇翻大家後期嘅呢個需求。留到俾到大家去利用呢度咧可以做書房、棋牌啊，或者係雜物房，因為我哋有4間房啊嘛，房係絕對夠嘅，所以我睇翻大家想話點樣去用呢間房，仲有一個大面窗啊，完全唔使話擔心呢啲採光同埋通風嘅。咁過來呢度就係我哋嘅呢個大客廳啦，哇！真係呢個客廳咧開間咧係去到我哋嘅呢個4米嘅呢個開間嘅呢個大客廳嚟嘅，所以講而家睇到咧。佢求其一擺都唔會話就唔睇到我哋呢個落腳地方係非常之闊嘅啊！咁而包埋咧，佢呢度係有做翻一個電視背景牆俾到大家咁呢個造型咧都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嘅。仲有就係我哋呢個電視櫃，咁呢個電視櫃咧唔係話擺俾大家睇嘅佢係可以擺嘢嘅可以擺嘢嘅俾大家睇下，可以擺嘢嘅沙發咧又用翻我哋呢個中式嘅呢種大沙發類嘅皮質嘅呢個質感咧都係比較好嘅標配咗我哋呢個美的嘅呢個風管機，就係我哋頭上方呢個咁天花呢度咧就係做咗我哋嘅呢個邊吊啦咁邊吊咧就有我哋呢個攝影燈啦，幫埋我哋呢個筒燈嘅所以講成間屋平常時咧就真係開燈以後晚黑嗰時咧都唔使話驚咧成間屋嘅呢個燈光咧唔夠嘅呢種情況嘅咁出嚟就我哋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咧，其實咧佢係做到通鋪過嚟嘅，而似我哋呢度而家睇得到嘅。咁之前呢度有一個推拉門咧，咁如果搭咗以後咧，佢係做到呢個門套俾到大家嘅。你睇呢個門套，我覺得係 keep 得係非常之好嘅睇過去非常之舒服。出嚟咧就係我哋呢個大露台啦做埋我哋嘅呢個風窗俾到大家咁我哋風窗咧都係我哋呢個雙層隔音玻璃嚟嘅咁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山景啦，就我哋金龜山嘅呢啲山景綠油油嘅一片望出去真係非常之舒服仲可以望翻我哋部分嘅呢啲咩類似嘅呢個河景嚟嘅所以講呢個河咧唔係話嗰種大霧河嗰種比較大嘅呢個支流嚟嘅咁呢度露台咧係大露台嚟嘅
我哋呢度露台有接近8個平方嘅，相當於係一間大房嘅咁樣嘅呢個積數喺度嘅啦嚇。咁睇翻大家後期呢度點樣去擺咧？如果係 Michael 嚟講咧，我就比較中意咧。如果係有風露台嘅情況下，我比較中意呢度擺個飲茶台嘅。平常時咧自己喺度飲下茶、吹下水嚇，都係非常之唔錯嘅。睇翻我哋隔離呢個餐廳位，因為我哋呢個戶型係南北通透嘅嚇。咁而家餐廳位呢度咧，就冇話做我哋嘅呢個即係咩類似呢啲咩邊櫃啊呢啲啊新邊櫃客就冇做。咁其實我覺得都幾好嘅。咁呢種單位其實住起身會更加舒服，唔使話到處都係有啲咩親邊櫃啊櫃啊非常之多啊咁成個屋苑嘅呢個單位嘅即係感官上邊嚟講咧，住到櫃就係櫃咁樣嘅感覺，就唔會話出現咁樣嘅呢個問題。咁其實都會有啲客咧同我哋講過嘅，咁其實有啲人咧係唔需要咁多櫃講，我覺得呢個單位就比較啱 Q 啦。咁呢度就冇做櫃咧，佢就做咗呢個碳晶板嘅呢個背景牆俾到大家嚇，搭配咗我哋嘅呢個2條燈帶望過去都係幾靚仔啊！台咧就一台4椅咁加嗰2個凳，坐翻6個人都問題唔大嘅嚇。咁呢度咧同樣有一個我哋大面窗咁窗台呢度上邊咧已經係鋪好磚俾到大家噶啦。咁其實如果大家想話，窗台呢度隔離呢度仲想少少收納咧，我可以建議大家後期呢度加個半身櫃，咁入邊咧可以擺啲咩其他嘅呢啲咩紙巾杯仔匙羹呢啲咧後期可以擺喺呢度嘅。咁最上邊咧仲可以擺啲咩飲水機、咖啡機擺喺呢度上邊嘅嚇。呢度咧我覺得可以加個細嘅呢個收納櫃喺度嘅嚇，絕對 OK 嘅。我哋睇翻我哋休息區。咁休息區呢度有3間房2個廁所，先睇翻我哋嘅呢個第一個廁所位。呢個廁所咧有接近我哋5個平方嘅。咁而家睇得到雖然話佢而家暫時未做到有套門，咁其實佢係可以做到我哋嘅呢個乾濕分離嘅嚇。咁呢個廁所咧基本上都配齊嘅啦嚇，前面咩花灑、馬桶呢啲有齊嘅。咁後期咧要加嘅嘢咧，可能咧一個毛巾架，一個咧睇翻大家使唔使話加個玻璃套門就係呢2樣嘢咁其他全部都係有齊嘅啦嚇。同樣就係有個贈送嘅窗台，後期呢度可以擺啲咩淋浴用品擺喺呢度上邊，或者咧沖涼嗰時咧你可以坐喺呢度上邊沖嘅，非常之方便後邊又係大面窗，所以大家都唔使話驚呢個廁所後期通風問題驚佢有味即係唔通風嘅情況下，呢個味散唔到出去係點樣呢個問題完全都唔使擔心嘅再過嚟睇翻我哋第2間房，咁呢間房咧就有接近我哋呢個即係9個平方嘅。咁9個平方而家睇到咧，佢就擺到呢個1.5米床位做到兩邊落床。咁呢度同樣有一個前袖數窗台店仔咧佢都已經幫大家鋪好俾到大家啦咁呢度望出去嘅呢個視野咧非常之靚仔比我哋啱先嘅嗰個客廳望出去視野會更加靚啲。大家睇到哇，即係我哋最遠翻少少，我哋呢個筆架山嘅呢啲生物咧都可以望得到嘅。大家睇到哇，真係非常之正怪獸嚟啦，係怪獸啱啱咧準備落雨啦咁轉身過嚟呢度一樣嘅做到我哋嘅呢個一櫃到底嘅呢個衣櫃嚟嘅顏色咧係做到呢種雙色嘅呢種搭配嚟嘅都係我哋流行款嚟嘅。咁其實而家睇得到咁之前都同大家講到好多期啦，就係呢個位置嘅佢鏤空咧真係可以俾到提升我哋成個呢個空間感嘅我一直強調咧要做咧肯定係咁樣嘅呢個做法係最啱嘅咁呢度一樣嘅，留到一個塊洞洞板，後期可以俾到大家去掛下衫嘅都係非常之唔錯嘅。我哋再睇翻我哋對面第3間房咁第3間房呢度咧就細翻少少，大概係8個平方左右。咁格局咧就差唔多一樣係1.5米床位，就兩邊落床，一樣有一個前贈送窗台。咁呢度咧就係朝北嘅就唔係話望山景嗰邊嘅就對比啱先嗰間房會差翻少少咯咁轉身過嚟就呢個位置同樣係一櫃到點嘅呢個衣櫃顏色都係一樣呢種雙色嘅呢個搭配。咁呢度有少少唔同嘅，佢就係做到我哋嘅呢個燈底咯，增加我哋成間屋嘅呢啲燈光啦就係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就係呢度啦，包埋呢啲有做翻呢啲設計啦，有深層板咁樣，有啲錯落感，望過去都係有比較有設計感嘅呢個感官啦睇翻主人房
主人房咧就13個平方咁大啦，咁唔使講啦，西市都係最大嘅。而家咧可以擺到我哋米八床位，做到我哋嘅呢個三邊床，包埋咧你睇到呢度一排過功能區分係做得非常之好嘅，梳妝台拖桶擺衫嘅。咁呢度咧有做翻展櫃可以擺啲包包嘅點樣嘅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好嘅。一直我都比較強調主人房呢度咧係做呢度會比較好啲嘅。咁如果係你做呢度位置咧，咁其實佢成個呢個森林咧就有限，包埋咧都冇咁好睇嘅咁呢度望出去景都係非常之唔錯噶因為俾到大家睇下望出去咧同我哋啱先嗰間第二間房望出去係差唔多嘅哇！真係呢個山景非常之正。咁呢度可以話基本上係我哋呢個永久景嚟嘅又可以睇花園啦，又可以睇我哋金龜山啦，包埋我哋呢個筆架山嘅呢啲生物全部都可以望得到嘅咁轉身過嚟我哋呢個真係套廁。咁套廁咧一樣佢比我哋啱先嗰度咧係大翻少少嘅大翻少少嘅，都可以做到我哋嘅呢個乾濕分離後期加個銅門。咁其實呢度廁所位咧都係差唔多嘅就係一個毛巾架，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呢個銅門啦就係呢兩樣嘢要加嘅咁轉身過嚟啱先思思可能想話俾到大家睇下，我哋呢個窗咧特別唔同嘅，你睇兩把叉喺度嘅所講咧呢個廁所咧唔理話係採光或者係通風都好，絕對係 OK 嘅冇問題嘅咁呢個廁所就冇乜好整嘅，就啱先嗰兩樣嘢咁成個單位就帶埋大家體驗嘅啦114嘅，做到我哋呢個南北通透4房2廳2廁嘅呢個戶型。首先戶型咧非常之靚仔，咁其實大家睇到呢種戶型咧買翻嚟真係享受型嘅啦邊度都大，房間大、客廳大、露台大咁仲有就係咧，成個單位嚟講咧，佢除咗房間嘅櫃咧係做得比較多以外，你睇到我哋嘅呢個係側邊嗰度咧，唔好話特登去做翻一個櫃嘅。咁所以講成個呢個單位望過去咧，佢係非常之闊嘅。咁呢闊嘅房咧住起身肯定係舒服啦，係冇？咁呢個單位都講埋價錢俾大家知啦咁而家業主咧就開價76萬就有得交易咁同樣可以上會嘅咁我哋首期咧就12萬，咁月供咧就係2698蚊2700啦，2700嘅呢個月供就可以供翻我哋呢個咁靚嘅呢個南北通透4房嘅單位性價比真係非常之唔錯，6000零蚊嘅呢個價單就呢個裝修都如果係自己裝咧20幾萬裝修絕對要嘅總落嚟咁周圍嘅呢個配套咧就係都經常有同大家講嘅就我哋樓下呢個金龜山公園包埋我哋小區自己沿街嘅呢個鋪仔啦。咁如果大家想行街咧，可以去到我哋呢個萬達廣場午夜廣場包埋我哋呢個益田廣場咁呢度過去揸車咧都係幾分鐘嘅去到呢度地方去行街嘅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仲有就係我哋呢個口岸嘅呢個通勤問題啦有我哋呢個巴士轉地鐵線到翻我哋口岸，仲有一個咧就係坐翻我哋類似金巴嘅，似我哋咩愛心巴士啦。我哋木馬湖嗰度咧，仲有一個上車落車點啦咁離我哋呢度都係比較近嘅所以講大家都睇到平頭池通勤又好包埋咧基本配套都有嘅。最緊要咧就係呢個戶型同埋我哋樓下呢個公園啦如果大家想話揾呢種類似環境好嘅咁呢個單位絕對大家要去關注下嘅好啦，咁呢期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有其他唔明都歡迎大家留言啦好啦，咁我哋下期再見記得關注我哋買樓，我哋下期再見，拜拜。